歡迎大家嚟到我哋介紹分享頻道啦。咁首先恭喜大家已經完成咗我哋嘅華夏杯晉級賽。咁跟住落嚟咧，等緊大家嘅咧就會係我哋嘅全國總決賽啦。咁喺呢個介紹分享頻道裏面啦，我哋會同大家講下一啲關於我哋總決賽嘅內容嘅。華夏杯全國總決賽啦，多年嚟咧集合咗中港澳嘅數學精英啦，喺公平公正嘅平台上面競賽嘅，不斷為華人地區發掘啦同埋培養呢個數學專才。而華夏杯亦都唔止喺中港澳地區受歡迎嘅，近年咧亦都受到海外唔同國家嘅追捧。繼新加坡、印尼、菲律賓同埋馬來西亞之後啦，2024年咧再增加咗印度同埋泰國賽區，比賽嘅激烈程度啦同埋含金量咧係不斷咁提升嘅。隨住疫情受到控制啦，全國總決賽嘅地點咧亦都回歸啦各個主賽區嘅主賽場。屆時咧學生可以感受啦嚟自五湖四海嘅數學精英聚首一堂嘅場面，令到各位學生咧得到一個難忘嘅體驗㗎。而今年華夏杯嘅總決賽咧就會喺2025年5月11號啦，喺香港舉行嘅。作答時間方面啦，就由小一去到中三啦，都係90分鐘。全卷分為3個部分，一共25題，滿分係120分。甲部咧就有第1到第10條，每題3分，一共30分。乙部咧就有第11去到第20條，每題5分，一共50分。而丙部咧就有第21去到第25條，每題8分，一共40分嘅。咁喺大家了解咗咧，我哋嘅比賽究竟係幾時啦，同埋喺邊度舉行之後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大家最緊張嘅咧，一定係個獎項啦。咁喺華夏杯決賽嘅獎項方面啦，每級咧都會設有呢個狀元獎，即係每級嘅第1名。然之後咧，每級嘅第2啦，去到第10名啦，會獲頒呢個特等獎嘅。然之後啦，每級嘅頭10% 啦，將會獲頒一個1等獎。再跟住嘅20% 咧，就會獲頒呢個2等獎。再跟住咧嘅30% 咧就會獲頒呢個3等獎嘅。咁喺獎項方面咧，大家都應該了解咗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大家應該會想知道一下，究竟我哋會喺呢個決賽度見到咩題目咧？喺後面嘅部分，我哋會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好啦，咁係以下咧就係其中一種咧，大家會喺小三級好常見到嘅題型啦。咁就叫做乘法考算。好啦，咁呢種題目點樣做咧？咁我哋咧睇一條題目先。佢話咧就求2乘16乘5乘5乘8再乘25嘅值。咁即係求佢嘅答案乘埋係幾多啦？咁點樣做咧？咁我諗下先。咁我哋寫低啲數字先啦。我哋有2啦、16啦、5啦、5啦、8同埋25。我哋需要將佢乘埋一齊。咁而咧喺呢個乘法考算裏面咧，咁其實我哋有啲好特別嘅數字嘅乘法啦，係會用到嘅。咁點樣用咧？咁首先我哋提一提有啲乜嘢好特別嘅乘法先。首先2乘5大家都知啦，係10。咁而咧2乘咗2倍上去咧，變做4。5乘咗5倍變做25之後咧，4乘25等於100，呢個大家又知唔知咧？而如此類推啦，咁8乘125咧就會係1000嘅。咁呢個咧可以喺呢度幫到我哋手嘅。點樣幫到我哋手咧？我哋睇一睇先。首先將個8我哋咧可以拆細佢，因為8咧等於2乘4，咁就可以寫低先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做咩咧？我哋咧就開始合拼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我哋就拉埋咗呢個2啦同埋5啦。咁2同5，我哋睇下右下角咧，我哋知道咧佢合拼咧就會變成呢個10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喺後面仲見到個5同埋2，我哋幫個5喺個8裡面拆出嚟嘅2咧，拍埋一齊當做一組嘅拍檔，咁可以合拼做咩啊？可以合拼做一個10。然之後仲有啲咩啊？後面我哋又見到有4同25。佢喺右下角度顯示咧，都係一組拍檔嚟嘅。佢哋乘出嚟嘅結果係咩啊？係100。咁我哋擺低個100。而喺呢度有咩數字係未用㗎？仲有個16，所以擺低埋個16。咁而呢啲數字本質上啦，我哋係要乘埋佢一齊嘅。咁所以就擺啲乘喺中間啦。咁跟住就問啦，咁點樣乘咧？好得意嘅，乘10啦，同埋乘100呢啲咧，前面係1，後面係0嘅數字嘅話咧，我哋只要加翻個0嘅數目就得啦。即係點啊？我哋寫低個16，然之後喺後面加翻總數1、2、3、4，總共4個0，即係16萬，咁就係個答案啦。好，可以嘛？可以，我哋就繼續落去下面嘅題目噶咯噃。
咁接下來啦，咁就係另一種大家會幾常見到嘅題目啦，就叫做還原問題。好啦，咩還原問題咧？顧名思義咧，我哋咧會係有啲嘢整咗出嚟啦，然之後你需要還原翻做原本嘅樣嘅。咁佢係點樣嘅題目咧？我哋睇一睇先。好啦，呢條題目咧，佢就話啦，有個數字，當佢乘咗10啦，再減去5，再乘以8咧，得出咧嘅結果就係680。問呢個原本嘅數字係幾多？咁我哋點做啊？首先，我哋原本有個數字，唔知係咩嚟嘅。好啦，佢做乜嘢啊？佢俾人乘咗10，然之後咧再減去5，然之後咧再乘以8，然之後得出一個數字，即係佢做完呢堆運算之後咧，就出咗一個數字叫做咩啊？680。我想知佢原本嘅數字係乜嘢？咁點做啊？顧名思義，還原問題就將我哋做咗嘅嘢調翻轉嚟做，去令到佢消失。咁我哋最後做嗰件事咧係乘8，係咪？我哋倒翻轉頭嚟做乘8嘅倒轉就係除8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將呢個680咧除以8，咁我哋有啲乜嘢咧？680，咦？佢係640再加40，咁即係咧640除以8就會有80啦。跟住40除以8就有5，咁咧我哋答案咧就會有85。但係咪最終結果咧？未係嘅，未推到最頭。咁我哋要繼續做。咁咧我哋第二個變化減完5之後就變咗做85啦。咁究竟變做85之前係咩數字嚟嘅咧？倒翻轉頭嚟做，我哋就需要加翻個5啦。咁所以知道咧，原本咧喺呢個位啦，佢應該係一個90嚟嘅。而我哋最初嗰個數字咧，乘咗10就係90嘅話，倒翻轉頭嚟做係咩啊？除以10，咁我哋咧就有最初嘅數係9啦。好，係咪好簡單咧？咁如果可以嘅話咧，我哋就繼續落去嘅咯噃。好啦，跟住落嚟咧，呢度咧我哋會有一啲題目咧，去俾大家咧嘗試試一試新手嘅，都係前面講過嘅題型嚟嘅。咁大家可以努力試一試咯。咁樣咧，我哋要分享嘅題目就呢幾條啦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嘅答案啦，其實就會喺呢個影片嘅最後嘅。好啦，咁就希望大家再聽埋我哋剩低落嚟嘅介紹咯。咁跟住我哋就會喺最後咧，就俾翻個答案大家睇噶。而跟住落嚟啦，我哋就會同大家講解一下我哋奧數協會嘅積分獎勵計劃啦。我哋嘅獎勵計劃咧，如果你參加我哋華夏杯總決賽啦，如果你得到各級嘅前3名，你就將會得到8分。如果咧得到1等獎，你將會得到6分；2等獎咧就5分；3等獎咧都有4分嘅。而累積一定分數咧，例如啦，你累積到25分啦，就可以成為我哋嘅 Pioneer；而45分啦，就可以成為 Legend。而咧你嘅積分去到全級嘅前3名嘅話咧，咁你就可以成為我哋嘅 Legend of Legend 啦。而為咗咁多位咧想挑戰呢個華夏杯全國總決賽嘅同學仔啦，我哋奧數協會咧就安排咗呢個華夏杯全國總決賽特訓計劃，一節課時咧就長達3個鐘，100% 完全模擬比賽實況，令到各位咧可以熟習呢個比賽流程同運作。而且我哋咧係由有經驗嘅奧數導師啦，按官方授權資料去分析模擬試題，同坊間嗰啲一般分析咧係完全唔同嘅。如果各位有興趣報名我哋呢個特訓計劃嘅話咧，就可以喺呢個全國總決賽邀請函上面報名。如果你話
咦，我想報名課程，但係又冇時間過嚟上實體課喎，咁點算好呢？咁你亦都可以選擇報名我哋嘅線上特訓課程嘅，內容同實體特訓計劃係相同嘅，都係由有經驗嘅奧數導師啦，喺影片裡面分析模擬試題。特點係佢唔受時間同地點去影響你嘅學習，60日可以無限次重溫模擬試題。如果有興趣嘅話咧，可以喺以下呢個網站度報名。咁最後咧就預祝各位咧喺我哋嘅比賽度咧脫穎而出，希望咧喺我哋嘅頒獎台上可以見到大家。拜拜。